Hello，大家好，咁歡迎嚟到我哋嘅第一堂啦。咁今日我哋會介紹咧，就係 Kittenbot 同埋 Microbit 嘅。咁大家之前有冇玩過咩係 Microbit 咧？好啦，咁我哋今日就會介紹下究竟乜嘢係 Microbit，同埋介紹少少關於 Kittenbot 嘅背景同埋硬件咁樣啦。咁我哋今日課程咧就會主要分成4個部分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會介紹下 Microbit 嘅硬件啦，究竟係有咩用處啦，同埋有咩特點咧。然後第二部分咧，我哋就會講下 Microsoft MakeCode 嘅編程界面啦嘅環境介紹啦。因為之後我哋 Microbit 編程嘅話，就會用到呢個 MakeCode 嘅網站嘅。然後第三個部分咧，我哋介紹完 Microbit 同埋 MakeCode 之後咧，就會用 Microbit 去做少少簡單嘅練習啦。之後最尾就係第四個部分，去認識下 Kittenbot 嘅一啲套件、一啲硬件嘅喎。之後就會有一個總結啦。咁首先咧，我哋要準備少少嘢嘅，可能大家喺屋企而家會有電腦或者有 iPad 啦，兩個都可以嘅，係啦。咁大家手上應該冇 Microbit 嘅，但係都係啦，可以淨係準備電腦或者 iPad 先。好啦，咁究竟乜嘢係 Microbit 咧？咁其實 Microbit 咧，佢係由英國 BBC 呢個廣播電視公司 BBC 推出嘅呢一個微型電腦開發版啦。咁佢係專門係為咗青少年學習程式設計而係啦而設嘅。咁雖然咧佢比較細啦，得4.3cm 乘5.2cm，但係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功能㗎喎。係啦，咁 Microbit 我哋就會用翻 Microsoft MakeCode 嘅呢一個編程網站去進行編程嘅。咁我哋睇下究竟 Microbit 係有咩特點咧？咁首先咧，Microbit Version 2嘅正面咧，你會見到一個 logo 啦，佢係可以 touch 觸摸開關嘅。然後咧，佢仲有25個獨立受控嘅 LED 燈同埋光線感測器啦。然後佢係有咪㗎啦，同埋咪嘅 LED 指示燈嘅，同埋有2個按鈕啦，分別係 A 同埋 B。然後佢有3個數位類比信號輸入同輸出引腳啦，亦都有個3V 電源同埋一個 GND 接地引腳嘅。咁我哋再去到佢嘅背面啦，佢個背面仲多功能喎。首先佢有個 micro USB 嘅接口啦，然後咧佢仲有個電池插孔啦，同埋有一個重設按鈕，我哋經常會用到嘅。每一次程式完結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撳重設按鈕啦，等佢 reset 嘅。係啦，咁主要就係呢啲功能啦。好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究竟係點用嘅咧。如果大家係用緊 laptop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用翻呢一個 MakeCode 嘅網站啦。係啦，之後咧又用瀏覽器進入咗呢個網站之後，就新增專案啦。可以撳翻右上角去設定語言去更改嘅。可能本身佢係英文界面嘅話咧，大家可以轉翻做中文去容易啲理解，容易啲去睇啦。咁我哋睇下 laptop 嘅話，應該係點樣用嘅咧？
係啦，就係輸入網址先啦，之後你就會見到咁樣嘅界面，再撳新增專案，再為你個專案命名，就用到噶啦，就會入到去個編程界面啦。我哋之後就會再介紹。咁如果 iPad 嘅話咧，就用唔到網址啦。咁你就要喺 App Store 搜尋 Microbit，同埋下載佢嘅應用程式啦。之後進入程式，按 Create Code 同埋新增專案，先可以用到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係啦，咁其實 iPad 同 laptop 嗰個界面咧係一樣嘅，除咗係 iPad 要 download 個應用程式啦，而 laptop 就係直接可以用網址去進行編程嘅。咁個差別就喺呢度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你哋而家手頭上係想用 laptop 定係用 iPad，咁就可以根據翻自己嘅情況去進行呢個下載呢個用法啦。係啦，咁入到去 Create Code 之後咧，咁就會見到呢一個界面嘅呢個編程界面啦。咁首先咧，你會見到左上角呢邊咧有一個好似 Microbit 嘅物體喎，咁佢就係一個模擬器嚟嘅，就係你當你運行個程式嗰陣時咧，佢會喺你呢個模擬器上面模擬翻個效果出嚟啦。佢有 A、B 兩個掣去撳嘅，係啦。咁模擬器下面咧就有個下載嘅按鈕啦，佢就係用嚟下載程式或者下載呢個專案啦。咁下載程式去 Microbit 之後咧，就可以喺個 Microbit 嘅版度睇翻嗰個結果出嚟啦。然後模擬器隔離咧就係一堆嘅編程積木啦，有基本、有輸入、有音效等等啦。咁大家之後都會用到嘅陣間，可以嘗試下去係啦，去了解、去認識下呢啲積木係有咩用嘅咧。然後編程積木嘅下面咧就有一個專案嘅名啦，你可以將佢改名同埋將佢儲存啦。而編程積木嘅右邊咧，好大個區域就係編程區啦。你見到佢一開始咧會有兩個積木嘅，就係當啟動時同埋重複無限次嘅兩個積木啦。係啦，咁而編程區嘅下面，即係右下角咧，就會有上一步同下一步嘅按鈕啦。如果你編程錯咗或者唔小心刪除咗有需要有用嘅嘢嘅話咧，你都可以撳翻上一步啦，咁就會還原翻嘅，係啦。咁然後上一步同下一步隔離咧，就係一個減號一個加號啦，分別就係縮小同埋放大啦，係啦。咁編程界面就大概係咁樣啦，大家入到去可以自己探索下。咁講翻啱啱嘅編程積木啦，即係指令區啦。咁佢會有唔同顏色嘅指令啦，同埋佢亦都寫咗呢個類別係乜嘢嚟嘅。咁例如淺藍色啦，佢寫住基本，咁就係我哋比較常用嘅嘢啦，就可能顯示圖案啊，或者顯示嗰個 LED 燈係點樣亮起嘅咧，你可以自己去創作啦，係啦。咁去到嗰個編程區咧，就係我哋會用，係啦，我哋會喺嗰度編程嘅。咁我哋開始新專案之後咧，佢就會有兩個積木啦，
一個就係當啟動時，另一個就係重複無限次啦。咁兩個分別係有咩用咧？咁當啟動時咧，就會係講緊當 microbit 啟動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執行呢一個積木入邊嘅指令啦。咁重複無限次咧，就係不斷重複執行佢呢一個積木入邊嘅指令啦。係啦，咁啱啱模擬器我都有講到啦，就係如果點擊呢個啟動模擬器嘅按鈕之後咧，即係綠色箭嘴呢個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喺模擬器中睇到個效果啦，睇到我哋編程出嚟嘅效果啦。咁我哋都可以撳 Microbit 模擬器上面嘅 A 同 B 嘅按鈕去模擬翻個效果嘅。好啦，咁我哋已經介紹晒 Microbit 嘅用途啦，有咩特點啦，亦都講咗 Microbit MakeCode 嘅呢一個編程嘅界面係點樣使用噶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始一啲簡單嘅小練習咯喎，俾大家去熟習下，去認識下究竟係點樣實質操作嘅咧。好啦，咁我哋嚟做練習一先。咁我哋今次想要嘅效果咧，我哋嘅任務咧就係當 Microbit 啟動嘅時候，就顯示一個笑臉啦，然後顯示笑臉3秒之後就清空畫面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效果先。係啦，你見到佢係顯示笑臉3秒之後就熄晒所有燈啦。咁大家可以首先用以下呢兩個積木呢兩個方法去試下，去自己試下究竟砌唔砌到咧？咁你睇到佢呢兩塊積木都係淺藍色嘅喎，咁究竟係指令區入邊嘅邊一個積木入邊咧？大家可以試下先，我俾大家3分鐘時間去探索下。係啦，咁大家如果想睇翻嗰個效果嘅話咧，就可以撳翻模擬器綠色箭嘴個按鈕啦，去睇翻個效果係點樣嘅。係啦。
好啦，3分鐘已經到咗啦，大家成唔成功去顯示笑臉呢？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會解釋翻呢一個編程究竟係點樣運作噶啦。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我哋會用到當啟動時呢個積目啦，就係當 microbit 啟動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執行下列嘅指令啦。係啦，咁如果 microbit 啟動嘅時候，我哋就會顯示笑臉圖案啦，然後暫停3000毫秒咧，就係講緊會喺呢個畫面度暫停3秒啦，然後就再清空畫面嘅，咁樣就已經做到我哋想要嘅效果啦。係啦，咁毫秒咧，其實就係一種比較微小嘅時間單位啦。咁喺 microbit 當中咧，佢暫停嘅時間就會用毫秒為單位嘅，就係 ms 啦。咁由於咧1秒就等於1000毫秒啦，所以我哋暫停3秒嘅話咧，就應該係要輸入3000嘅。係啦，咁大家之後可以留意翻啦。如果唔係睇錯咗單位嘅話咧，就會出到嚟嘅效果就會同想象中唔一樣噶咯喎。好啦，咁如果啱啱做唔到嘅同學咧，你而家可以試下用翻呢啲積木去組合啦，然後點擊模擬器嘅啟動啦，就可以睇翻出到嚟個效果啦。好啦。咁完成咗練習1之後咧，我哋就落到去練習2啦。咁練習2咧就係想要嘅效果咧，就係當 microbit 啟動嘅時候咧，係不斷重複咁樣進行以下嘅指令啦。首先就係喺指令燈度顯示 My name is，然後打你哋嘅英文名啦，可能 My name is John 或者 My name is Tom 等等啦，睇下你哋。係啦，然後咧再暫停1秒之後，再顯示心形圖案噶喎。不過我哋係想佢哋不斷重複嘅，即係顯示完名之後再顯示心形圖案啦，之後再顯示名，再顯示心形圖案，咁樣重複嘅。係啦，大家可以睇一睇效果嘅影片先。係啦，大家睇到個效果嘅影片啦。咁留意翻咧，就係我哋啱啱講過，我哋暫停時間係會用毫秒去計算啦。咁1秒等於幾多毫秒咧？大家陣間編程可以留意下啦。係啦，同埋我哋陣間會用到嘅方法咧，就係下面呢兩個啦。大家亦都可以留意翻佢係咩顏色嘅咧，應該係邊一個類別度揾翻佢哋出嚟咧。好，咁同樣地，我都係俾3分鐘大家啦。咁編程完結之後咧，可以喺翻嗰個模擬器度睇翻個效果嘅，係啦。咁大家而家可以試下進行編程先啦。
好啦，3分鐘時間已經過咗啦，大家又編唔編程到一個理想嘅效果咧？係啦，咁我哋咧，因為要當 microbit 啟動時不斷重複以下嘅指令啦，所以我哋應該係用重複無限次嘅呢一個積木，係啦。咁然後咧，重複無限次積木入邊再擺顯示文字，然後再暫停1000毫秒啦，因為1秒等於1000毫秒，係啦。之後再顯示一個心形嘅圖案嘅。咁呢三個積木擺喺重複無限次入邊咧，就會係呢三個積木無限咁輪迴啦。係啦，同樣地，如果大家有啲同學可能做唔到想要嘅效果咧，可以參考翻呢一個積木啦，去組合翻自己再試下嘅。咁我哋落到去練習3啦喎。好啦，咁我哋練習3咧就會係想當按鈕 A 被按下時，先會顯示 Coding is fun 呢一個字啦，呢一個句子啦。然後當放動 microbit 嘅時候咧，就顯示一個自創嘅圖案啦。大家可以自己發揮自己嘅創意啦，去創造一個屬於自己嘅圖案噶咯喎。係啦。咁呢兩個 scenario，呢兩個前設嘅要用邊啲積木去完成咧？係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喺指令區度揾下啦。咁我俾大家睇下出到嚟個效果應該係點樣嘅先。係啦，咁按鈕 A 嘅時候就會顯示 Coding is fun 啦。然後放動 microbit 嘅時候咧，就會顯示一個圖案嘅。係啦。係啦，咁大家諗嗰陣時咧，可以諗下以下呢啲方法應該點樣組合，點樣用喎？係啦，咁粉紅色呢兩個積木咧，就會係粉紅入邊嘅輸入呢一個類別啦，大家可以喺翻入邊揾啦。我諗同樣地都係俾大家3分鐘時間去嘗試組合啦，去完成呢一個練習嘅。
好啦，3分鐘時間又完咗啦，咁大家完成咗練習三未呢？好啦，咁大家可能放到 micro:bit 嘅時候咧，模擬器係睇唔到噶啦，因為大家冇一個實體嘅 micro:bit 喺手啦。但係唔緊要啦，係啦，我而家可以解釋下個積木嘅指令方法係點樣砌先，然後佢嘅背後原理係點樣呢？好啦。咁因為我哋想當按下按鈕 A 嘅時候咧，就會顯示文字 coding is fun 啦，所以我哋就會喺呢一個輸入嘅類別入邊咧，拉翻呢一個當按鈕 A 被按下嘅積木出嚟啦。咁如果當按鈕 A 被按下嘅時候咧，就會觸發以下嘅指令啦，就會顯示翻文字 coding is fun 嘅。然後咧，第二個觸發嘅位咧，就係當用家搖動 micro:bit 嘅時候，就會觸發以下嘅指令啦。所以當姿勢放動發生嘅時候咧，就會顯示翻以下嘅指示燈嘅。咁大家會可以設計屬於自己嘅圖案啦，唔一定係四葉草，亦都唔一定係心心或者笑面等等嘅，大家可以自己發揮啦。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已經完成去介紹咗 micro:bit 嘅一啲簡單嘅操作啦，係啦。咁啱啱嗰啲都係比較簡單、比較基本嘅 micro:bit 嘅用途啦、嘅玩法啦。咁我哋咧而家可以睇翻更加進階嘅 micro:bit 可以點樣用啦，同埋現實生活中究竟 micro:bit 有咩用途咧？好啦，我哋可以一齊睇下呢個例子先。The graph on the front shows the moisture level being measured by the sensor as the soil dries out. When it gets below the threshold set in the code, the pump comes on automatically in 3-second intervals. This is done until the moisture level goes above the threshold again. You can also press button A on the front of the micro:bit. This will turn the pump on for 3 seconds and water the plant manually. You could also chain multiple micro:bits together using their radio link. This will enable you to view your plant's moisture level from a different room or even water them remotely. 好啦，你啱啱睇咗一個日常生活 micro:bit 可以用到嘅例子啦，佢就係自動感應翻嗰個植物需唔需要，即係個濕度係幾多啦，然後再幫手去淋水嘅，幫佢去係啦。咁呢個就係 micro:bit 其中一個產品嘅例子啫，亦都有更多唔同嘅用途嘅，大家可以之後再自己去發掘一下啦。好啦，咁啱啱介紹晒所有 micro:bit 嘅用途啦，已經大家都成功掌握到究竟係點樣使用噶啦。咁我哋而家就會講下 Kittenboard 啦，就會講下佢嘅呢一個套裝究竟包含啲乜嘢硬件呢？好啦，咁首先咧，Kittenboard 有一個最重要嘅就係擴展版 RobotBit Education 啦。咁佢係支援 micro:bit 嘅，亦都係用嚟接駁唔同嘅模組啦，或者感應器嘅，亦都可以接駁電機同埋陀機啦。咁之後就會再詳細介紹咩係模組咧，有咩模組咧，有咩感應器同埋乜嘢係電機同陀機咧，係咩樣嘅咧？咁係啦，陣間就會介紹啦。咁擴展版咧，嗰個結構係點樣嘅咧？咁首先咧，我哋一睇就會睇到一個好大嘅座啦，之後有兩塊金屬片喺隔離嘅。咁大家都會
估到呢個係愛嚟擺電池噶啦，為咗呢個擴展板去供電啦。然後咧，佢下面就會分成好多個唔同嘅部分喎。咁首先咧，你會見到黑色、紅色、黃色，然後有好多排嘅一個接口啦。咁佢係接駁啲乜嘢嘅咧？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愛嚟接駁陀機嘅，係啦。咁然後咧，左右兩邊用綠色框框住嘅咧，就係電機或者風扇嘅接口啦。咁然後咧，白色好多個接口嘅位咧，就係連接模組或者連接感應器嘅位置啦。然後下面藍色框框住呢個按鈕咧，呢個掣咧就係電源嘅開關啦。咁究竟有其他咩功能嘅配件咧？咁首先咧，我哋可能會用到嘅就係貓耳超聲波啦。咁佢就係愛嚟測量呢一個距離嘅模組嚟嘅，係啦，用超聲波去測量距離啦。咁然後佢隔離咧就係一個風扇嚟嘅，係啦。咁我哋之後咧，第三堂就會用到呢一個風扇啦。咁然後咧，呢個電機就係減速直流電機啦。咁佢通電之後咧，就會不斷咁樣轉動嘅，轉動方向同埋轉動嘅速度咧，都可以運用編程去調控啦。咁佢可以用作風扇或者用作車轆嘅電機都可以嘅，係啦。咁然後咧，呢個就係陀機啦，右邊呢一幅圖，伺服馬達啦。咁佢咧淨係會根據指令去準確控制轉動嘅角度同埋速度嘅啫，就唔似上一個電機一樣嘅，就唔一樣啦。電機就係不斷轉動啦，而陀機咧就淨係根據指令去準確咁樣轉動嘅啫，係啦。咁咧呢個陀機就係方便去製作各種嘅小型機械啦，用喺需求精細控制嘅結構上面。咁例如關節啦，或者機械臂等等嘅，係啦。咁喺呢個 KittenBot 嘅套件入邊咧，就會有呢個 Sugar 系列模組啦。咁佢就係將傳統感應器包裝成為一個模組啦。佢融入咗好多種唔同嘅應用項目嘅。咁就例如按鍵模組啦、LED 模組啦、電位器模組、光敏感應模組、ASR 語音模組等等啦。咁大家之後就會見到佢哋嘅實體㗎啦。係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呢一幅圖啦，其實佢上面唔同模組上面都有個標籤啦，例如佢有寫 LED 三個咧就係 Sugar LED 模組啦，咁佢有紅色、綠色、黃色三種唔同顏色嘅 LED 燈嘅。咁然後咧，下面呢兩個寫住 flame 就係講緊火焰感應器模組啦。佢係用嚟做乜嘅咧？就係用嚟檢測呢個火焰嘅強度啦。然後咧，右邊呢一個寫住 light 嘅模組咧，就係 sugar 光敏模組啦。咁佢係用嚟檢測環境亮度嘅。係啦，然後咧。上面兩個寫住 button 嘅咧，就係 Sugar 嘅按鍵模組啦。佢可以用嚟檢測按鍵嘅狀態，就係愛嚟撳掣啦。然後咧，呢兩個 button 佢有分別藍色同埋紅色呢兩種顏色嘅。然後咧，下面 PIR 嘅
模組咧就係一個 sugar 人體紅外線模組啦。咁佢可以檢測附近係咪有人行過啦。咁然後 angle 咧就係 sugar 嘅電位器模組啦，佢可以檢測旋轉嘅角度喎。咁最尾兩個 sugar 模組咧就係一個叫 sugar 土壤濕度模組啦。咁佢係愛嚟檢測土壤嘅濕度嘅。然後咧隔離一個有水有量杯嘅一個模組咧，就係 sugar 雨滴水位模組啦。咁佢就係愛嚟檢測有冇落緊雨啦，或者佢呢樣嘢嘅水位係幾高咧？係啦，就係愛嚟咁樣用啦。咁另一個小總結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咗 Microbit 嘅硬件介紹啦，Microsoft MakeCode 嘅編程環境啦，講咗佢係有咩區域咧，同埋我哋可以點樣使用佢咧，係啦。然後介紹完呢兩樣嘢之後，我哋就用 Microbit 去做咗少少簡單嘅操作練習啦，分別有三個練習啦，大家仲記唔記得係邊三個練習呢？係啦，咁我哋都用咗好多唔同嘅功能啦，例如學識咗重複運作嘅一個積木啦，或者當啟 microbit 嘅啟動時先會運作嘅積木啦，係啦，等等啦。咁然後咧，我哋都簡單咁介紹咗 KittenBot 嘅一啲硬件喎，係啦。咁我哋有個預告咧，就係下一堂就會用翻 KittenBot 嘅硬件去進行一啲簡單嘅練習啦。雖然大家應該手頭上係冇 KittenBot 嘅硬件啦，但係我哋會學習下點樣去編程啦，同埋編程背後嘅原理究竟係點樣嘅咧？咁我哋喺第三堂實體堂嘅時候咧，就可以運作翻、運行翻、運用翻出嚟啦。係啦，咁我哋就係下一堂就會真正開始咁編寫 Kitable 嘅程式啦。係啦，咁最後尾想問大家一個小問題喎，仲記唔記得1秒等於幾多毫秒咧？係啦，咁如果唔記得嘅話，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啦。咁其實咧，1秒就係1000毫秒嘅，咁呢個好重要啦，所以大家之後都要記得翻。1秒係等於1000毫秒，而 microbit 嘅等候時間嘅單位咧，而係用毫秒啦。所以如果你成日想去等待1秒再轉嘅話咧，咁你就要輸入等待1000毫秒啦。咁大家記住呢一個重點啦。係啦，咁我哋今堂就嚟到呢度啦。咁下一堂我哋就再見啦，拜拜。